喺廣東茶樓，每圍睇到必點嘅椰汁西米糕，寫親咧 Q 彈軟糯，椰香濃郁。關鍵係自己喺屋企整嘅，成本幾蚊雞就可以搞掂啦。關鍵係今次個做法真係好簡單嘅，睇一眼就學識啦。首先我哋煮西米嘅時候都係有小技巧嘅。鍋入邊水滾咗之後倒啲西米入去，全程開大火去滾佢，搞多佢幾下，防止佢黐底。大概煮咗15分鐘左右，睇到西米中間有啲白心啦，即刻就可以關火啦，冚翻個蓋，焗佢6到10分鐘，一直焗到佢全部透明晒就可以啦。咁樣煮出嚟佢又唔會夾生，又唔會好爛，而且粒粒都好似珍珠咁樣嘅。嗱，煮西米成日失敗嘅街坊今次嘅做法啦，大家學識未呢？煮好嘅西米撈翻出嚟先，用凍水沖多幾次，咁樣佢就唔會黐埋一齊啦，口感都更加之 Q 彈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調一個粉漿先。碗入邊加翻120克嘅白糖同埋500克嘅椰漿，再加翻一包300克嘅缽仔糕粉，將佢搞到好順滑冇顆粒嘅狀態就可以啦。呢個缽仔糕粉佢比例調得好好嘅，用起身非常方便，而且用料又乾淨。有咗佢之後就唔使調生熟醬噶啦。出邊好多茶樓都用佢嚟整各種嘅甜品同埋點心嘅，好方便嘅。呢個我用咗好耐先推薦俾大家嘅，有需要嘅街坊都可以去睇下噶。西米倒入粉漿入邊，將佢攪勻，跟住倒入模具入邊，水滾咗之後，開大火蒸佢20分鐘。各位街坊，方法同埋小技巧都分享俾大家啦。中意嘅話可以點個小紅心鼓勵一下嘅，唔該晒大家。時間到啦，哇，又成功咗啦，一啲難度都冇嘅。我哋啱整好之後千祈唔好急住脫膜，等佢完全放凍晒之後再沿住個邊輕輕搣搣佢就可以好輕鬆咁脫膜啦。大家睇下，咁樣就可以好輕鬆咁脫膜啦。我哋根據自己中意嘅形狀將佢切開就可以啦。佢寫出椰香濃郁，軟糯得嚟又有嚼頭，屋企老人家小朋友都好中意食㗎。自己整嘅真材實料，乾淨衛生。大家仲中意食啲咩小甜品都可以喺評論區打出嚟嘅，下次我就會分享俾大家啦。